好，今日我哋就開始講靈驗經受陰驅語裏邊嘅第9種裏邊嘅佛法嘅道理噶啦。好，我哋就讀一段經文，然後就解釋。又彼定中，諸善男子見色陰消，受陰明白，於明悟中得虛名性，其中忽然歸向永滅，撥無因果，一向入空，空心現前，乃至心生，長斷滅解，悟則無咎，非為聖證。好啦，我就讀到呢段為止，就先解釋。又彼定中，又係修止修觀啦。呢個修攝情況之下嘅話呢，唔理你係念佛、念咒語，抑或係禪觀，都係喺個止觀個功行裏邊沉思察緊。咁係咪一心不亂咁念佛啦？抑或係散心念佛啦？因為裏邊而家係妄想紛飛緊啊！咁你禪觀啲乜嘢啊？咁呢個都係止觀嘅能力，呢個都係沉思嘅能力嚟嘅。咁即係而家你呢個功夫用得好咯噃。能夠有呢個禪定嘅情況出現，咁叫又彼定中啦。咁呢個禪定嚟講係等持嘅，定位等持嘅。呢個定當中定位等持當中呢，即是咁裏邊就好明白到。個層次上嚟講呢，色陰已經超越啦。個身體呢，從粗嘅微量色質呢，已經轉化呢，變成一個微量嘅色質噶啦。功夫呢冇失到嘅噃。咁但係心靈上、心意識體，你而家呢嘅清淨嘅程度嚟講呢，係可以去到呢。已經降服咗呢個咁嘅，唔去外邊攀塵境噶啦，唔攀塵境嘅話呢，咁啊冇咗嗰啲咁嘅堅固妄想噶啦。好啦，咁但係問題你又依好明白到見色陰消，超越咗色陰驅語裏邊嗰啲堅固妄想，係咪？唔攀外邊啲法塵境嗰啲咁嘅地水火風因緣和合嘅，你已經知識到噶啦。理上明白，事上亦都係做得到嘅噃。除咗見色陰消以外咧，你又明白到而家喺受陰驅語裏邊用緊功喎。咁你亦都係要知道上一堂課講咗噶啦，喺第8種裏邊。要事理圓融地去功行噶。好啦，明白到呢個道理，點明白啊？呢個層次上嚟講咧，喺第9種嚟講咧，你係於明悟中得虛名性。即係喺一個覺明當中，你領悟到一樣嘢。領悟到乜嘢啊？原來你已經係得到、領悟到、覺知到，原來虛名嘅特性係啲乜嘢？因為你要知道受陰驅語裏邊嗰啲咧，係一啲虛名妄想嚟嘅。點樣虛名妄想啊？虛實嘅咯，
漂浮不定㗎啦，嗰啲感覺啊，係咪啊？又好似有喺度咁嘅，呢啲咁嘅感覺，咁叫做為之虛啦。好啦，呢種咁嘅感覺就為之一個虛名，呢種咁嘅感受又為之一個虛名妄想。你都好知道嘅，係個感受，係個感覺嚟嘅，裏邊喺心靈嗰度發放出嚟。咁呢啲佢嘅特質你都知得好清楚，咁叫於明悟中就得虛名性啦。咁但係你事理圓融先得㗎，呢種咁嘅感受感覺，你要知道係虛妄不實嘅，係心意識裏體裏邊咧發放出嚟嘅。咁你又要知道咧，時常知道你理解到，理上理解到，時常你都要有嗰陣時，呢啲虛名妄想你要打斷佢先得㗎，係嘛？咁先事理明白到圓融到呢種咁嘅層次先得㗎。好啦，實質上能夠嚟到就知道就去打斷佢。但係打斷之餘嘅話咧，又唔可以執着㗎噃，唔可以發執㗎噃。你都好明白呢樣嘅道理嘅。咁於明悟中得虛名性就咁嘅解釋。好啦，但係你用功行當中，你忽然之間其中忽然歸向永滅，撥無因果，一向入空。咁即係話咧，而家嘅階段性嚟講，你突然之間你喺功行當中，你就感覺到好空寂，咩都好似滅除晒。咁滅除晒之餘嘅話咧，係永滅喎，滅得咁犀利喎，係永久地好似滅除咁樣樣，好似唔生出嚟啊，係咪啊？因為你都揾唔到裏邊嗰啲虛名妄想啦，咁你就以為冇啦。再睇下，再觀察下有冇，再觀察下有冇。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你就生一個叫做感覺出嚟，就話永滅咗咯，裏邊啲虛名妄想永滅咗啦，咁叫做歸於即係其中忽然就歸向永滅，就呢種咁嘅情況。好啦，咁你覺得裏邊乜都冇又冇妄想出現，好似啲虛名妄想都永滅晒啦。咁但係問題引發於，如果你接受呢個第一念起嚟，就係話裏邊冇咯，都揾唔到咯，都虛名妄想。咁你唔懷疑佢嘅咩？點解冇啊？咁你就以為唔懷疑佢啦，就以為真係冇啦，冇虛名妄想，永滅晒啦。咁嘅情況之下咧，頭先所講啦，你第一念起嚟，你唔打斷佢，第二念又嚟啦，就叫撥無因果。第二念嘅感受又話俾自己聽，又覺得有咩因果咧？根本就永滅晒。如果永滅之下，都好似冇起心動念啦，咁點為之係有因果咧？請問，咁呢種咁嘅概念出嚟啦，其實呢種咁嘅知見係錯誤噶，
點會從你個感受覺得裏邊已經係冇咗起心動念啦？嗰啲虛名妄想泯滅咗咯，因為你都揾佢唔到啊嘛。好啦，咁啊等下等下，你就起一個知見，一個知見就係撥無因果嘅知見。咁即係話裏邊都唔起啦，咁即係點解會有啲因緣和合性咧？梗係冇啦，係咪啊？咁你就以為冇因果呢個概念出現，而呢種咁嘅知見咧係錯誤噶，你大家了解。即係話而家你把持唔住啦，因為你唔執有唔執空啊嘛。咁如果你執咗空，你執咗空就認為而家係咁噶啦。都妄想已經係永滅咗啦，都唔起啦。咁我仲有咩因果啊？我即係超越因果啦，係咪啊？咁即係叫撥無因果，呢啲咁嘅知見就出嚟啦。以為自己唔受到呢啲因果嘅約束啦，因為我都唔起心動念，係咪啊？其實係咪真係冇起心動念咧？係唔係噶？你只係揾佢唔到啫，係咪啊？你揾佢唔到，就唔更加再去努力，就認為就係冇啦咁，就歸滅咗啦，永滅咗啦。咁你永滅之下，咁你就再起一個知見，就話：我就唔受因果所束縛噶啦。因為點解？我已經冇起心動念啦嘛。咁嘅撥無因果就歸於永滅，撥無因果就係咁樣樣嘅關聯性。就因為你一念不覺啊，就生咗呢個咁嘅虛名妄想而都唔知啊。因為虛名妄想其實裏邊嘅感受就係話咧，裏邊都冇起心動念，都冇妄想。其實呢個就係妄想，佢只係更加深層次嘅妄想，你揾佢唔到，你就停咗喺度，就以為冇妄想啦。冇妄想之餘嘅話咧，你又起一個知見，就話我都冇妄想啦，咁我哋唔受呢啲咁嘅因果束縛咯噃。咁所以呢兩句嚟講咧，就係咁嘅情況出現噶。呢啲咁嘅錯誤知見，就係撥無因果啲錯誤知見咧，其實係從呢啲咁嘅感受，就覺得而家已經係冇妄想啦，咁咧就歸於永滅，就停咗喺度，都冇妄想。其實係咪冇妄想啊？頭先晒解釋啊，唔係嘅。咁所以咧，再更加引發喺下邊一段嘅經文啦，就係一向入空，空心現前。咁即係話而家你嘅一心啊，已經趨向於入呢個空寂嘅境地啦，因為你乜都冇啊嘛，都揾唔到啦。咁即係你以為自己都係一心地邁向緊呢個空性或者空寂。咁即係話咧，而家呢種空嚟講，你認為就係真真嘅空性，真係空入咗呢個空啦嘅境地裏邊。咁叫一心一向入空，就咁嘅解釋。好啦，就一心就以為已經係進入到呢個咁嘅空寂嘅境地啦，因為唔起啊嘛，係咪啊？冇妄心啊嘛，你揾唔到啊嘛。好啦，咁就空心現前嘅解釋啦。以為就係而家現前到你呢個境地嚟講咧，就係一個空寂嘅境地，就叫做空心現前啦，即係入咗空咯噃。好啦，入咗空嘅境界，入咗空嘅境地，乃至心生長滅長斷滅解，就悟則無咎啊，非為聖證啊。咁下邊嗰幾句嚟講，即是話你就一心咁樣樣，就以為自己已經係入咗空性裏邊，即係入咗空嘅境界裏邊，呢啲咁嘅空寂嚟講，就係啦咁。
咁啊，乃至於咧再引發乜嘢啊？空蕩蕩咁樣，以為自己入咗空啦，咁就會再生一個知見出嚟啦。又咁呢個見解嚟講咧，係永滅嘅見解，就係長斷滅解，就咁嘅解釋。即是話而家你喺長期地已經斷滅啦，斷滅咗乜嘢啊？咁就妄想啦。而家喺個層次上嚟講係咪？但係你又唔知識到喎，而家呢種咁嘅次第上嚟講，係受陰驅雨裏邊嘅境地嚟嘅啫。好啦，受陰驅雨嘅層次上嚟講咧，你就以為得啦，因為你揾唔到啊嗰啲虛名妄想出嚟，以為係斷滅咗啦，係咪一招了啊？以為真係真真切切底底地斷滅到呢種咁嘅知見而引發有呢種知見出嚟，叫做長斷滅解。咁點解會咁樣呢？明明白白，之前都講過啦，係見識陰消，受陰明白噶嘛，係咪啊？咁於明悟中又得虛名性噶嘛，係咪啊？你都得知到呢個虛名嘅特性係啲咩啦？而家你喺用功緊啦，咁點解都會錯誤入咗呢咁嘅困境呢？其實點解呢？其實就因為你知見上嘅原因咧，就係第一，你係知見上已經係分歧咗，係唔係保持當下依念不執有不執空嘅覺知，而去變咗有咗一個知見出嚟。因為你唔保持呢個中道唔執有唔執空嘅覺心嘅話咧，你就有偏袒啦，又有偏離啦。你偏離咗乜嘢啊？偏離咗一個空，你執空。你點解執空啊？就因為而家喺一個功行當中，雖然你好明白到呢個虛名嘅特性，但係問題，當虛名呢個特性嘅境界嚟啦，你又降服唔到佢。點解啊？我成日講，你明了係事上明解到啫噃，呢個虛名嘅特性。但係而家係咪你嘅理上明解到虛名特性啫？但係事上嚟講，一層層唔同嘅虛名妄想咯，係會起嚟噶嘛？係咪啊？因為你仲未斷滅到佢，佢一定會起嚟噶，係咪啊？而呢個起心動念嚟講咧，完完全全係喺受陰驅雨裏邊嗰啲虛名妄想嚟嘅。咁你雖然知識到咧，但係當佢真係事實上佢嚟到啦，你而家喺第九種層次上嚟講咧，你又破唔到佢啦，因為你執空，你主要就係呢樣嘢。咁點解你會執空啊？因為虛名妄想嚟講咧，係一個好比較色陰驅雨裏邊發放出嚟嗰啲堅固妄想嚟講咧，佢係唔同嘅。咁所以叫做虛名。點解啊？因為佢係唔係好實在嘅感覺嚟嘅，係比較上同嗰啲咁嘅堅固妄想嚟講咧，佢係真係比較虛名嘅。咁所以先俾個名相佢叫做虛名嘅。佢係比較上咧係虛無縹緲嘅，靜靜地俾你呢啲咁嘅感受或者感覺。咁所以咧就喺叫做受陰驅雨裏邊發放出嚟。所以我人嚟講，成日修止修觀嚟講咧，我哋喺觀行或者係功行用功當中，你去沉思，你去思察嘅話咧，其實你聽唔到心靈嘅聲音，心眼又見唔到裏邊嘅影像，
但係你會唔會感受到裏邊係波動嘅呢？係有嘅，其實係更加微細地去感受呢樣嘢，你先至揾到佢個起心嘅，俾大家了解。因為呢個起心動念嚟講呢，呢啲咁嘅虛名妄想啊，其實喺個動念嚟講，你可能好容易揾到呢個所顯現出嚟呢個動念，佢俾你亂啊，係咪？或者俾你好凍啊，或者俾你好傷心啊，個心揦住啊，呢啲咁嘅感受，你就會好易發覺到佢，係咪？呢啲係所顯現之相境，係個所嚟嘅。但係如果以能嚟講咧，你揾到佢嘅起心嚟講咧，唔同個動念嘅。點解？因為喺虛名妄想嚟講咧，嗰個起心嚟講咧係好微細地顯現出嚟嘅，而係你喺個層次上嚟講咧，你係會發覺唔到佢嘅。即係等於之前解釋，你睇一部短片啊，會引發到你嘅情緒不安啊，跟住呢段短片或者跟住呢個外邊嘅境界，你見到之餘嘅話咧，你覺得哎呀真係凄涼啦咁。好啦，咁呢個情況之下咧，你可唔可以控制到自己唔發放呢個咁嘅憐憫或者凄涼之心咧？你係控制唔到噶。當境界嚟嘅時候，唔理你係睇電影嘅感受到啊，係嘛？你引發到你呢啲咁嘅感受啊，或者係啊，而家你睇個真實嘅情景，出邊俾你顯現到啊，你都制止唔到，你發出嚟呢啲咁嘅悲傷嘅感受，係咪？但係問題，如果佢發出嚟嘅話咧，你係知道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呢樣嘅感受嚟講咧，係喺個所嗰度你發現到，你感受到，係咪？好啦，繼之而咧，你調服佢，哎呀，唔好咁傷心啦咁。咁呢樣功行嚟講，係凡夫就算唔功行啊，唔學佛佢都識噶。或者話調教自己嘅心性啫，即係調教自己嘅情緒啫，係嘛？你睇到一個電影，你即陣間你就話調順自己啊，同自己講係假嘅，睇戲啫，係嘛？咁係人凡夫都會調教自己嘅情緒嘅心性嘅，係嘛？一個情緒上嚟講咧，啊係與外間而引發噶嘛，係咪啊？好啦，如果以心法嚟講，我人如果修行嘅話咧，係以內在嘅內因力去調教佢嘅，係咪啊？當佢起嚟嗰陣時，第一念動念咗，起一個情緒啊，譬如呢個情緒上嚟講咧，係一個好歡喜嘅，或者係一個好心痛嘅，啊，好悲愁嘅，咁係起嚟嘅話咧，你就要打斷佢啦嘛，係咪啊？咁如果我人嚟講，嗰個覺知能力高嘅話，你繼而都會知道呢種咁嘅起呢種咁嘅情緒，呢種知覺喺內心起出嚟嘅話咧，佢個原因係乜嘢？係咪啊？你會知道佢嘅原因啦，你又馬上就可以咧斷滅到佢嘅喺第二念嗰度，唔好俾佢再發放出嚟，要大家了解。好啦，咁但係問題喺所裏會用功係唔得究竟啊！之前都解釋過啦，係要個能起嗰度起心動念，喺個起心嗰度能夠揾到呢種咁嘅虛名妄想啊嘛，係咪？咁啊唔係容易嘅噃，點解啊？啊，即係等於成日打一個譬喻啦，你見到呢啲食物係咪？你嘅身體功能上嚟講係會流口水嘅噃，此其一。此其二嚟講，你嘅貪慾亦都會令到你流口水嘅噃。咁即係話你兩種原因之下，邊個引起你流口水咧？
係一個貪念嘅心令到你流口水啊，抑或係身體嘅反應功能上要消化先至流口水咧？你大家了解喎。咁所以你個人當喺念心，你要清楚明白到唔好有個貪念出嚟先得㗎。你貪念，你貪咗個食物之慾，你都唔知猛流口水，係嘛？唔係，而家你功行上嚟講咧，已經係唔係咁淺薄㗎啦，已經知道係冇貪念㗎啦，清楚地明白。但係問題你又清楚地觀照到食物嚟啦，你有流口水呢個情況，只係因為本能上神經細胞要食物進口，你就先有唾液啊嘛，係咪啊？咁問題就係咩階段性喎？你見到佢就流口水，同埋你入口之後流口水又唔同㗎噃，微細到咁㗎噃，個過程要微細到咁樣，你先至可以逐一去斷滅到而家你嘅心嗰個功行嘅力量可以觀察到，繼而可以控制到喺邊一個層次對外嘅反應或者對內嘅反應。所以嚟講喺一個受陰區域裏邊嚟講咧，所以呢啲完完全全係一啲叫做虛名妄想，完全呢啲感受發放出嚟咧，都係一種起心動念嘅妄想，俾大家了解。咁所以而家講到第9種啦，你點解會生一個長斷滅解呢個咁嘅知見出嚟咧？你根本都冇保持當下依念咁嘅不執有不執空嘅中道嘅覺心，而去執着咗呢個空性以為而家已經係斷滅咗啦，係咪呢種咁嘅感受？所以一個虛名嚟講，佢裏邊係一個比較唔係好嘈吵嘅嗰種咁嘅堅固妄想，唔係嘅。其實裏邊咧係一個比較寧靜嘅環境之下所起嚟嗰啲咁嘅，好似飄飄渺渺，又好似有，又好似冇嗰啲咁嘅感受，嗰種就叫做虛名妄想啊嘛。你大家了解啊嘛。而嗰種咁嘅好似有好似冇嗰種咁嘅感受，但係問題係咪真係有㗎？係有㗎。我人嚟講，如果我觀察力嘅主觀能力強嘅話咧，你就會了解自己多啲啦。其實我又嚟講係凡夫位嚟講咧，呢啲咁嘅感受情緒，其實係不停咁樣包裹住你嘅，你係受佢影響嘅。只係佢控制緊你，你唔知嘅啫。譬如你一早起身，個心情好輕鬆啦，咁我人嚟講咧，同人打招呼啦嚇。一早起嚟，琴日因為有啲咁嘅唔好嘅事情啊，所以今朝起身嘅情緒麻麻地啦，個心情唔係好好啦，咁啊同人打招呼都冇神冇氣啦，或者完完全全唔同人打招呼啦。咁所以咧影響到你對外嘅行為，咁啊影響到你咧發放出嚟一種叫做情緒，俾大家了解。咁即係話咧，呢種虛名妄想咧，完完全全就係呢種嘢嚟嘅。其實，咁所以你嘅正知正見，知道虛名妄想嘅特性嚟講咧，其實你知道有幾多？所以問題就係我成日講事理圓融。點解你事上唔能夠做得到啊？佢嚟嗰陣時，
就因為你以為理上好明白，但係其實我成日反覆提醒大家，如果理上真係真真正正明白嘅話咧，其實事上馬上就可以做得到，去打斷到佢，就係因為你唔深。你唔好以為明白啊，其實你唔係明白得好深。如果你明白得好深嘅話咧，事上其實都會做得到。咁即是話，理又係事，即係理即係事，事即係理，係唔分嘅。其實你大家了唔了解啊？咁所以其實理好深，明白得好深層嘅。當事上起呢啲咁嘅妄想，呢啲咁嘅困境嚟啦，其實因為你理上明白得好深嘅道理，你事上一嚟啦，你就會馬上會打斷到佢嘅，控制到佢嘅。咁呢種事理圓融嘅功夫，其實就係你嘅理好深。如果你理唔深嘅話咧，即係你事上做唔到嘅。其實，所以反覆地，如果你係事上做唔到嘅話咧，你又反覆地去明察你自己個理，點解會唔明白？你唔明白就做唔到啦。其實係反覆地咁樣樣咧，事理理事咁樣樣去雙修嘅，大家了解。咁即係喺個轉換性嚟講，其實就係理就係事，事就係理，你識唔識？咁呢啲係咪中道嘅道理啊？你唔好偏一邊先得㗎，以為理上明白，你事上做得到啦咩？唔係嘅。好啦，當你事上做唔到，你係反覆喺理嗰度思維先得㗎。你點解做唔到先得㗎？係咪啊？好啦，再諗下。再思維下，啊，原來係咁樣樣，我差一啲，原來係貪着喺度嘅。哦，咁你明白到咯喎，啊，原來個盲點個困境就係你唔知道，原來你執着喺呢部分度。好啦，咁即係話你新一層嘅理又明白到咯噃，進入第二個層次或者更深層次嘅理，你即係好啦。就實質上，擁有而家明解到更深層次理上，明白到更一加更深層次呢個理，點解會做唔到嘅話咧？你就再去嘗試喺事上睇下再打唔打斷到佢，呢啲大家了解。所以問題唔好箍死喺一個困境，一個境上，一個事上，一個境裏邊用功，你大家了解。你做唔到嘅話咧，你要諗下你點解做唔到？你點解諗下做唔到嘅話咧？點解去諗？你點解做唔到咧？呢個功行嚟講咧，即是係再反覆翻去喺理上嗰度用功，諗下啊，原來我仲有呢方面嘅貪着，咁先做唔到。好啦，咁呢樣提醒係非常之重要嘅，喺功行當中。唔好成日喺度着境，喺事上用功就得啦。咁其實唔係，你拼命喺度念佛，念咗咁多年啦，問你係咪三句冇雜念嘅佛號，念唔念到啊？咁你都擰頭嘅，咁你去反覆去思維咯。喺理上要諗下，你點解會做唔到咧？你係貪着啲乜嘢咧？裏邊點解仲咁散心咧？係咪啊？好啦，長滅呢樣嘢嚟講，你嘅知見要知道，要正確。點為之長滅？你長滅嘅知見你都錯誤嘅，咁所以你咪認為而家揾唔到呢啲咁嘅喺受陰區域裏邊起嗰啲虛名妄想嘅話咧，你以為就係斷滅咗你嘅妄想啦？係咪啊？唔係噶嘛，所以你咪知見嚟講你錯誤噶啦，所以你要真真地
去反覆思維咩叫做長滅啊？嚇，咁長滅嚟講，就叫做不生不滅咯。其實係咪啊？咁你長滅嚟講係不生不滅嘅，即係唔會起一個生，又唔會起一個滅出嚟嘅噃。但唔會起生，唔會起滅，咁寂靜嘅境地嚟講，會唔會空生妙有呢？大家了解。如果佢唔能夠空生妙有嘅話呢，呢個唔係真真正正嘅不境空，呢個唔係真真正正嘅長滅。你大家了解。咁你嘅知見上嚟講，你要知道噃，空生妙有呢個中道嘅道理啊嘛，係咪啊？咁你能夠控制範圍之下，你會有妙有嘅神通妙用出嚟先得㗎，係咪啊？你都冇喺空生妙有呢個妙當中，就係你能夠控制到唔執空之餘嘅話，你起一個神通妙用，你能夠作主，能夠自主，呢啲咁嘅能力，呢啲就係智慧力，就因為你唔執有唔執空啊嘛。咁呢啲先至叫做長斷滅，呢種咁嘅真真正正嘅知見，真真正正嘅了解。而家你都唔係，你了解到嘅只係偏一邊，就執空，就直滅咗，就喺裏邊就得啦。但你冇反覆思維地去同自己講，真真正正嘅長滅相，唔係乜都冇嘅噃，唔係空寂到咁樣樣嘅噃，係咪啊？咁佛陀教我哋乜嘢啊？係叫空生妙有啊嘛。你可唔可以起一個用呢？你唔得。而且你加上你而家執着咗呢個空寂嘅話呢，可能俾你一個好舒服嘅感覺。所以個虛名性嚟講，其實佢個虛名妄想嘅特性啊，其實就係一種感受包住你。如果裏邊你認為進入一個空寂嘅境地嘅話呢，你會覺得好安心、好安逸，係咪啊？好似之前第8種咁嘅虛名妄想咁，佢會俾咗一個好安心、好安逸嘅感受俾你，你就想喐都唔喐啦，就定咗喺度，就保持一個乜都唔諗，係咪啊？咁係唔啱嘅，呢種咁嘅知見上嚟講，千祈唔好入咗呢種咁嘅境地，就好虛無縹緲噶，輕飄飄噶，冇妄想噶，好安逸噶，係咪啊？又好似好自在噶，你咁樣嘅境地，其實係錯誤噶，呢種都係一種虛名妄想所表現出嚟。好啦，咁講完乃至心生長滅斷解，就係呢度嘅提醒。咁見解嘅知見上嘅見解咧，關於呢個長滅嘅斷滅性嚟講咧，你就要糾正翻佢嘅。如果你能夠糾正嘅話咧，就悟則無咎啦，係唔會染污到你嘅。大家了解馬上糾翻正，保持覺下，當下呢念唔執有唔執空呢個覺心，就唔好執空啦。但係要知道呢個係並非係聖人所證嘅境地，因為你仲未係滅除到呢種咁嘅，俾你一種咁嘅，好似好喺虛空度，好似乜都冇呢個咁嘅感受，而你係愛好咗呢個空寂嘅感受，咁叫做空心現前，就解釋啦。所以你空心現前嚟講，呢種咁嘅境地嚟講咧，你係執愛咗，
所以你咪一向入空咯，係咪啊？一心地咧就更加地要進入呢個咁嘅空寂嘅境地。但係問題，呢個空寂嘅境地嚟講咧，呢種空性、呢種空生妙有嘅中道嘅道理嚟講咧，唔執有唔執空呢個道理，你就執咗空，就更加地一心咁樣樣向住呢個空嘅寂靜嘅境地進發。啊！唔好諗，唔好諗，唔好諗啦，係咪啊？哦，你更加地叫自己唔好諗嘅話咧，咁你就有個錯誤嘅知見就會跟住引發出嚟噶啦，就以為呢個就係長期地斷滅咗啦。你認為已經證得啦，係咪啊？其實唔係，長期地斷滅，你已經證得啦咁。呢種咁嘅覺得嘅啫，其實呢種咁嘅知見上，其實都係錯誤噶。你證得長期嘅空寂啊，其實係咪啊？其實唔係，因為只係一個好虛無咁樣樣，好似冇咁。你因為你揾唔到啫嘛，其實係咪啊？就以為係冇啦，咁呢種嘅空寂。咁你就以為係正入到空寂啦，係咪啊？咁你就執着咗佢，就偏愛咗呢種咁嘅空寂，就定住喺度啦，就唔再去沉思。裏邊其實係有更加微細嘅起心，你都唔再去思察佢，尋找佢。所以你就困境就困咗喺度啦。好啦，後邊又講啦，你再唔去除呢種咁嘅困境嘅話咧，仲接受呢種空空蕩蕩嘅感受嚟講嘅話咧，咁你若作聖解嘅解釋啦，以為自己已經係聖人啦，已經正入到呢種咁嘅空寂嘅境地，了悟到空性啦嘅話咧，咁你就麻煩啦。咁後邊咧就話啦，則有空魔入其心府，乃謗持戒，名為小乘。菩薩悟空，有何辭犯？咁即係話麻煩清就嚟啦。咁即係你同啲空魔相應啦。點解啊？因為你以為而家正呢個境地嚟講咧，係已經聖人嘅境地啦喎，進入到一個空寂嘅境地，了解空性，又能夠進入空寂嘅境地嘅話咧，其實係咪啊？唔係噶嘛。咁所以你咪跟啲空魔相應咧。你咁咪大家了解。所以咧，空魔咧就同你相應咗嘅話咧，佢就入你嘅心府嚟再搞亂你。好啦，咁佢點搞亂啊？搞亂到咩程度啊？咁後邊有講啦，就令到你咧就以為乜嘢啊？更加之見長嘅錯誤咯噃，就係話唔使持戒啦，就會令到你咧就毀謗持戒，唔使持噶。點解啊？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啊嘛，係咪啊？你正咁執着持戒做乜嘢？唔執有唔執空啊嘛。咁你而家執有持戒做乜嘢？唔好執啦，空性係最緊要。你唔了解般若空，你點了生脫死啊？所以你唔使持戒嘅。依種咁嘅邪知邪見，咁叫做乃謗持戒啦。咁即係話你係小乘嚟嘅啫噃，係咪啊？大乘嚟講係講般若空嘅，小乘先至持戒嘅啫。呢種咁嘅邪知邪見咧，就會從你嘅口中或者從你嘅心中咧，就會發放出嚟噶啦。咁即係話咧，乃謗持戒名為小乘，
菩薩悟空有何辭犯啊？呢種咁嘅邪知邪見呢，就從你個心態，從你個心念就付諸於行為啦。點樣行為啊？就教人啦，就其人常於信心檀悅，飲酒就啖肉，講行淫咎，因魔力故，就攝其前人，不生二縛。好啦，咁呢段嚟講識笑話點樣去影響人啊？付諸行為嘅話，你就同啲檀越啦。檀越嚟講，即係信徒。你同啲信徒講，就係話，唔好修小乘先得㗎。菩薩能夠悟空性有詞等於冇詞，係咪啊？酒肉穿腸過，唔怕㗎。只要你當下依念心你唔會執着呢啲咁嘅食慾就得㗎啦。所以你口食慾，你嘅心話唔怕嘅咁，食等於冇食，我心唔執着就得㗎啦嘛，係咪？心持戒就得㗎啦，口唔使持戒。菩薩都係咁樣㗎，你要悟咗空性先得㗎，你都唔知道空性嘅道理你執着呢啲咁嘅戒律嚟講，就唔能夠悟入空性嘅。你咁樣同檀越講嘅話咧，就勸勉檀越咧就要飲酒食肉，就要講行呢個淫邪，係咪？要推廣勸勉人哋飲酒食肉，又勸勉人哋要淫欲，咁叫做其人常於信心檀悅，飲酒啖肉，講行淫污咎係嘛？個咎字喺度，講行淫咎。好，咁即是話而家你要知道呢種情況咧，就因為你受到已經同呢個空魔相應所以咧你就更加有呢種以為係自己正得噶啦。我都了解到空性嘅道理，我唔會執着呢啲法執嘅，唔會執着呢啲咁嘅戒行嘅。如果唔係話咧，我就唔會悟到空性嘅道理噶啦。咁呢種咁嘅邪知邪見就會從你嘅心性裏邊引發出嚟，而付諸行為嘅咁即係咪知見嘅錯誤啊？完完全全係知見嘅上錯。咁點解為之小乘？點為之係菩薩乘咧？大家了解就因為你嘅基礎中道唔執有唔執空呢個咁嘅功行覺照能力，而家係抵擋唔住你而家執空咗。咁你抵擋唔住執着咗而家呢種空寂俾你咁嘅舒服嘅感受，你又起一個知見啊！就因為你執着咗之後，你先起一個知見嘅噃。同埋點解起個知見啊？就因為你根本中道嘅道理，你都未行冇好咁樣好深層次咁樣穩固住你，所以你咪認為小乘啊、菩薩啊，就係呢啲咁嘅分別心，係咪啊？咁你就因為你嘅分別心嚟講，仲係非常之執着地去分別咁所以你先至俾人引領到你
呢啲咁嘅錯誤嘅邪知邪見，就話小乘同埋菩薩乘同埋空性嘅關係。咁請問點解要拉埋一齊講呢？你大家了唔了解啊？你都事理都唔圓融，係咪啊？你都唔了解般若空空生妙有嘅中道嘅道理，又唔明白到菩薩乘同埋小乘嘅道理。小乘嚟講係個階段性，佢一定要把持住戒律，一定要有功用行，喺個菩提路上用功，咁先有所成就，就正入羅漢境位，係咪啊？菩薩嚟講，從羅漢境位遞升，先至唔執有又唔執空，去除咗分別我執，去除咗分別法執，進入一個本具我執、本具法執之餘嘅話呢，你亦都係能夠去除咗知見上嘅迷域，又能夠去除咗三界以內嗰啲事上喺貪嗔癡慢疑裏邊嘅迷域，完完全全係見思意域已經去除咗。咁即係話你嗰個本具嗰個咁嘅我執同法執嚟講咧，已經係分階段性嚟講咧，都係一一去除緊嘅。你個分別心已經係冇咗噶啦。而本具嚟講已經係去除到冇咗呢個見思意域噶啦，而進入菩薩果位。菩薩果位嚟講，亦都係有十地，佢仲有無明域。喺無明而起嗰啲咁嘅塵沙域，點解？因為佢要度眾，所以呢，佢仲有少少嘅本具法執。我點樣去度眾呢？係咪啊？智慧上，我點樣去運用，我先至度唔同類型嘅眾生呢？呢種咁嘅本具顯現出嚟嘅法則，咁即係呢啲叫做塵沙域，你大家了解。咁但係呢啲咁微細嘅塵沙域，咁微細嘅本具嘅法則嚟講咧，係從呢啲無明而引發出嚟，所以你未破無明域，你即時。好啦，你要知道呢啲咁嘅佛陀所教導我哋呢啲咁嘅正知正見，你先至可以破到而家空魔入心，搞亂你，俾啲邪知邪見你話嗱，呢啲咁嘅小乘呢啲就係執有啦，有持戒去修行咁係錯誤嘅，其實係嘛？有佛法可修有法門可用其實呢啲完完全全呢係小乘嘅次第。你唔好執着佢先得㗎，你先至可以進入菩薩乘㗎，個空性㗎咁。咁如果佢俾呢啲咁嘅知見錯誤呢啲邪知邪見你嘅話呢，你就要馬上去糾正佢，係咪啊？你唔好再契入佢先得㗎，係咪？如果你再契入佢嘅話呢，你就成為佢個磨子磨孫㗎啦，大家了解成為佢磨子磨孫嘅話咧，繼而咧你行動上嚟講咧，你再去影響啲信徒，就叫佢哋咧就同你一樣咧，飲酒食肉啦，同埋行呢個咁嘅淫欲咁樣。咁所以而家點解密法時期咁多呢啲咁嘅
酒肉和尚啦，咁多咁嘅淫欲和尚啦，或者咁多咁嘅淫欲出家人啦，或者係酒肉出家人啦，比丘尼都係一樣，男眾女眾嘅出家人咧，而家都有啲咁嘅新聞報導出嚟毀壞我哋嘅佛教嘅戒律咁所以嚟講，你大家要了解，千祈唔好着空，都係因為喺虛名妄想發放出嚟嗰種好似虛妄不實，但係有嘅感受。呢種感受嚟講呢，就好似入咗一個空定，好似入咗一個好空寂嘅境地，咁你就執着咗佢，愛上咗佢，就以為你自己得啦，你已經進入咗空啦，係咪啊？你又好了解空性啦，咁你就定住喺度，執着咗喺度，咁你就弊嘅。大家了解，完完全全而家未了解到呢種，你入咗呢個咁嘅空寂嚟講，你能夠唔執着嘅話呢，呢啲就係聖境。你執着佢嘅話呢，呢種就係魔事噶啦。大家了解咁即係吾則無咎，非為聖證，就要非常之提醒大家嘅。其實呢樣嘢嚟講係我人修行當中呢，其實係要注意到嘅，係非常要注意嘅提醒嚟嘅。好，後邊又講啦，佢除咗去叫人飲酒食肉叫人呢就要男女行一個淫欲之餘嘅話呢，都係修行嘅咁。除咗呢樣嘢之餘嘅話呢，佢仲有魔力嘅噃。後面所講啦，因魔力故，攝其前人，不生疑謗咁即是話魔已經入心啦，所以更加有魔力發放出嚟啦。咁你就去迷惑眾生啦，咁叫做攝其前人啦。你能夠用一種魔力呢，去收攝人嘅意志力，令到佢聽你講嘢令到佢呢就覺得你係聖人啦，令到啲檀越嗰啲信徒呢覺得你呢就非常之叻要拜你做師傅啦非常之德行高講嘅嘢呢又好有道理嘅，聖人一個咁咁就因魔力故，就攝其前人嘅意思啦。前人嚟講，即使喺你前邊嗰啲咁嘅信徒，你都一可以收攝到佢哋嗰個收攝到佢哋啲乜嘢佢哋嘅精神力量咯，係咪啊？都會令到佢哋信服你係一個德高望重嘅修行人咯。咁叫做攝其前人啦，能夠收攝到喺你面前嗰啲人，咁收攝佢哋啲乜嘢咁當然係心靈上你同佢溝通到啦同埋引發一樣嘢，就令到佢相信你啦，就攝佢埋嚟，就令到佢相信你嘅意思啦。呢啲完完全全係一種精神領域上嘅能力，一眼你就睇穿對方，就可以攝佢攝佢埋嚟呢，就令到佢注意你啦，令到佢覺得你非常之修行得力啦，令到對方就對你有信心啦。咁呢啲咁嘅攝制能力，就不生疑謗啦，就唔會生起一個疑惑嘅心，同埋毀謗嘅心，就非常之信任你咁嘅意思咧，即是
唔會懷疑下喎？哇，係咪㗎？佢係咪真係咁犀利啊？酒肉穿腸過，食等於冇食，又話自己持戒清淨，嚇會唔會打妄語啊？嚇你如果真係持戒清淨嘅話，係咪心口意要合一呢？心裏邊唔起一個慾望去食肉，心裏邊唔起一個淫邪去男女之欲，然之後咧又唔會表現於行為當中嘅，就算你見到你都唔會眉色色咁嘅眼望住對方嘅，唔會噶嘛，係咪啊？咁呢叫做心身合一噶嘛，係咪啊？心口意合一，講得到做得到噶嘛？你心都話持戒清淨啦，咁呢個行為上又唔持戒清淨，又會做呢樣嘢呢？咁你哋會唔會起一個懷疑咁嘅心嘅呢？就覺得對方騙你嘅呢？如果你起嘅話呢，即是話你能夠保持正知正見，能夠起呢個疑惑嘅心，係咪啊？就覺得哇，係咪㗎？喂，你睇下先得㗎，咁同別人講然之後付諸於提醒於另外一啲咁嘅信徒，就係話：喂，你睇下先得㗎，可能唔係喎，係嘛？佛陀所講，心口意合一，心持戒，身體都要持戒先得㗎，係咪啊？表戒嚟講，唔會表現出嚟，一定會持得好㗎。心戒嚟講，就算我行為行動，我表現出嚟，但係問題我心有呢樣咁嘅貪念，咁叫心戒就持唔到啦。但係我表戒都持到，係咪啊？我唔會喺人面前去食肉啊嘛，我唔會喺人面前行淫欲啊嘛，係咪啊？你表戒都持唔到嘅話咧，你點為之係持到心戒咧？請問係咪啊？如果有人同你起啲邪知邪見嘅，就係話咧，我表戒唔持，我心戒持，呢啲係咪打妄語咧？呢啲係咪愚痴人所說嘅話咧？咁你又相信佢嘅話，你係咪又係愚痴咧？呢大家了解咁如果我真係反問你啦，如果佢口有食肉，行為有男女性行為嘅話，你又問呢個法師，問一個大師，大師係咪咁樣叫做持戒呢？持戒係唔做呢樣嘢嘅喎，咁點解而家你做啊？咁呢個法師就同你講啦，我心持戒，因為我已經嘅境界好高啦，心持就得噶啦，就更加勸勉你好似佢咁修行嘅話呢，請問你會唔會相信呢？如果你真係相信嘅話呢，你反問佢一句，你先相信啦。你就問佢啦，如果你話咁樣都得嘅話呢，即使你心控制能力都好強啦，係咪啊？咁所以而家你就喺空性裏邊就可以得啦。咁如果你咁控制到你嘅心念嘅話，食係等於冇食嘅話，咁點解你唔食呢？你點解唔去行淫欲呢？你唔去咁得唔得啊？你問下法師先得㗎。而家要佢唔做啊嘛，得唔得啊嘛？如果佢唔做都得嘅話呢，咁即係話佢能夠作主啦，係嘛？個心嚟講能夠作主嘅話呢，即是話佢自己所講啦，佢心行持到啦，係咪啊？而家佢都唔得嘅，你都偏一邊就執行為上嚟講係要做嘅，以咁嘅邪知邪見嚟掩飾自己，而呢啲邪知邪見嚟講呢，係用空性嘅道理嚟迷惑你。咁點解而家末法時期咁多呢啲用空性嘅道理嚟迷惑大家呢？就因為大家認為空性嘅道理好深奧、好玄妙，大家都唔係好了解，
只係名相地了解，咁所以你咪俾人利用咗嚇。咁呢啲人抹發呢啲邪子邪孫，或者呢啲妖魔鬼怪，佢就用你哋末法眾生呢啲凡夫唔明嘅空性，以為好高嘅道理嘅空性嚟迷惑你。其實大家知唔知道，空性嚟講唔係好深奧、好玄妙嘅道理，唔好俾佢哋迷惑到嚇。其實好理智地，好中道，唔偏有唔偏空，呢啲咁嘅意志力，你保持，你就會知道。你反問佢一句，好似我頭先所講，你既然話你明白空性嘅道理，你就行淫邪，就行呢個咁嘅酒肉穿腸過嘅話咧，咁反問你，你空性嘅道理能夠做到真係酒肉穿腸過啊嘛？真係性行為當中你真係冇染污啊？咁你不如可唔可以唔做咧？因為你了解空性噶嘛，空性嚟講係唔執有唔執空，係可以做可以唔做。咁你點解要做咧？你根本就冇中道嘅道理，係咪啊？你反問佢先得㗎。你根本唔了解般若空性嘅道理。空性嘅道理嚟講咧，係唔執有唔執空。咁即係話你而家可以做，咁亦都可以唔做嘅啫。咁你唔做俾我睇啊？嚇！你表界都清淨俾我睇啊！我心界我唔知，我冇他心通，係咪啊？咁所以你要理智地去試探對方先得㗎。咁所以不生疑謗，就點解你唔生疑謗？好似我頭先講嗰啲咁嘅正知正見呢，你反而俾佢攝咗埋去咧，控制你咧，令到你契入佢啲邪知邪見咧，就話呢啲咁嘅菩薩悟空就唔需要有何持戒咧？就唔需要持戒呢啲咁嘅邪知邪見裏邊咧？請問好啦，後邊又講鬼心久入或食糞尿與酒肉等一種就虛空。咁即係話而家佢講嚟講去迷惑我哋，其實就係話因為我哋凡夫嚟講係仲有個貪欲嘅心，你先至俾佢迷惑到嘅啫。即係等於我頭先解釋，因為你喺受陰虛語裏邊咧，虛名妄想你完全都未打斷到，未超越到，咁所以而家有呢種咁嘅虛無縹緲空空蕩蕩裏邊揾唔到妄想呢種咁嘅好舒服嗰啲咁嘅境地嘅話咧，你就執着咗咯，係咪啊？即係同一個道理，就因為你係執愛咗一樣嘢。而家你執愛咗乜嘢啊？根本你都係中意食狗，都中意食肉噶你執愛咗，根本咧你仲未斷噶，未戒除噶。呢個貪呢個咁嘅食肉，仲有咧就係話你完完全全未去除到喺嗰啲男女之欲上面嘅貪欲。所以你咪一觸即發咯，係咪啊？咁所以呢啲根性上嘅清淨嘅程度去除呢個咁嘅財色名食睡五欲呢種咁嘅清淨心，去到咩程度上嚟講咧？其實喺呢個第九種嘅受陰區域裏邊咧，其實都係有佢嘅影響力嘅。
根性嚟講，去到點樣清淨嘅程度？對於個咁嘅財色名食睡，其實我行我人啊，當下依念覺心，你裏邊嘅清淨程度去到邊度？你嘅執着嘅程度去到邊度？係咪啊？即係反過來說，執着嘅程度去到邊度，即是反映你嘅清淨程度去到邊度啦？係咪啊？咁所以你唔好俾人迷惑先得㗎，係咪啊？咁又話自己嘅空啊，正入咗空性啊，又可以走肉穿牆過啊，咁樣樣去迷惑你，咁你唔做得唔得啊？你唔得，咁你嘅根性都未改咧，即是好啦。久而久之嘅話，呢啲妖魔鬼怪啊，呢個鬼心嚟講咧，呢個鬼係泛指一切嘅妖魔鬼怪，唔係淨係鬼類，唔係淨係鬼趣道嘅眾生去迷惑你，係泛指一切嘅妖魔鬼怪，咁叫鬼心久入啦。好啦，長期地俾呢啲咁嘅妖魔鬼怪啊包圍住你嘅話咧，就更加麻煩啦。你唔止係教人，好，後面又講鬼心久入，或食糞尿、與酒肉等一種虛空。即係頭先所講嗰個空性嘅佛法嘅道理，唔係好似呢啲邪知邪見咁壞嘅咁嘅空性嘅道理，就係話咧食酒肉、食糞尿都一樣噶啦，都相同噶啦，咁就為之空性嘅道理。其實呢啲係邪知邪見嘅。咁鬼嚟講，呢啲泛指係妖魔鬼怪，已經係入我哋嘅心肺咧，入我哋嘅心腑嚟講咧，已經入得好深入噶啦，長期地已經佔領咗我哋噶啦嘅心腑，咁叫鬼心久入。咁你長期地都俾啲妖魔鬼怪都同你作伴一齊噶啦，咁即係話你更加啲邪知邪見咧，就更加地影響到你啦，係咪啊？就認為呢啲食糞尿或者食酒肉都一樣嘅。呢種咁嘅概念，呢啲咁嘅邪知邪見，咁你會唔會影響人啊？梗係會啦。咁同埋乜嘢啊？一定會破佛律儀啦。誤人入罪。咁一定會唔知自己嘅法身慧命都冇啦，毀於一旦之餘嘅話咧，你仲會喺啲信徒即係嗰啲壇月當中咧，你仲要俾啲咁嘅邪知邪見佢就叫佢咧自己破壞律儀嘅話咧，仲要咧叫人破壞律儀。咁佛嘅律儀嚟講，即係戒律；儀嚟講係儀表，係行為。咁即係表戒啦。律嚟講係戒律，頭先所講有表戒同埋心戒。表戒嚟講，即係表現上、行為上係手持戒律嘅，係唔做。律嚟講，亦都係一個律儀上，係表態上、行為上。咁所以呢個律嚟講，除咗表戒之餘，仲有心戒啊嘛。但係儀嚟講，係最着重於儀表方面。咁即係比表戒嚟講啦，即成。咁所以叫做律儀啦。好啦，行為上、心態上、
都係把持住由心咁樣去持戒，而表現於行為方面。咁而家你都破戒啦，破佛律儀啦，咁你嘅些身心你都唔清淨啦，係咪啊？咁你都唔得知喎，你仲以為自己咁樣係清淨喎，係咁樣修行就得噶啦？因為你而家喺空性度修行啊嘛，一種虛空啊嘛，係咪啊？咁一種虛空嚟講咧，即是呢一種完完全全嘅空嚟講咧，係一個迷域裏邊嘅而發放出嚟咁嘅空空洞洞，冇晒智慧，一坐落嚟嘅禪定嚟講咧，就以為係入咗空性，入咗空境啦，係冇雜念嘅，呢啲咁嘅空寂，而引發於咧就話你自己得證啦，係聖人啦，所以咧你就可以走肉穿牆過，個心係不動嘅。我行淫欲，我亦都係不動嘅。咁你咪自欺欺人咧？請問你魔已經入心啦，咁所以咧你就誤人誤己啦。咁所以就係話咧，誤人入罪，失於正受，當從淪墮啦，就係結果就變成咁啦。你就一定會唔受到佛陀嘅授記，話你幾時成佛，你亦都會去遭受到淪墮嘅結果。咁更加地唔止你自己你就會影響人誤導人點樣誤導人啦？就令到人走入呢啲咁嘅邪知邪見，誤導人走入呢啲咁嘅淫欲嘅犯罪當中，邪淫叫做係咪啊？你誤導人咧，就走入於呢個咁嘅財色名食睡當中，咁叫做誤人入罪。咁呢啲罪咎嚟講係非常之深遠嘅，係影響俾大家了解，因為你破佛律儀咁你講嚴唔嚴重？係非常之嚴重。好啦，就到依段嚟講，第9種受陰俱語裏邊嗰啲虛名妄想嘅佛法嘅道理，完完全全係契入呢個空魔。好啦，咁你點樣契入同呢個空魔相應呢？就因為你喺而家喺一個修行過程當中，你係進入緊一個受陰俱語裏邊，而受陰俱語發放出嚟嗰啲虛名妄想咧，而俾到你一種好似好斷滅裏邊好似空空蕩蕩，乜都好似唔起噶啦，呢種咁嘅斷滅境界。好啦，入咗呢啲咁嘅斷滅嘅境地嚟講，你就執有呢個斷滅境地，你就執有呢種空空蕩蕩嘅空嘅境地。咁即是話，其實你係執有定執空呢？請問，咁即係呢種係假嘅空寂，因為你執有。因為你執有咗呢種咁嘅空寂嘅感受，而呢種空寂，你執佢話，你執着呢種空寂嘅境地嘅話咧，其實就係變為假嘅空寂。你如果唔執着呢啲空寂嘅話咧，佢就唔係假嘅空寂，因為你唔執空。你大家了唔了解？所以點解時時提醒唔執有唔執空，
而呢種咁嘅第八種境地嚟講，係偏向於執空。好啦，就因為你偏執咗，而家顯現出嚟呢種咁嘅好輕微地有一種虛名咁樣嘅感受俾你，係咪啊？呢種咁嘅好似有種漂浮嘅感受，而呢種漂浮嘅感受裏邊，你係揾唔到你嘅念頭，呢種咁嘅空寂嘅境地。繼而你執着咗佢，唔再去沉思，去揾，去思察，再更加微細嘅起心動念，你唔去再去進行啦，你就定咗喺度，因為你執着咗喺度，就覺得呢種咁嘅好似好虛浮嘅，好似好舒服噶，冇妄想噶，呢種咁嘅狀況，你就執愛咗，就定住喺度。咁你點會繼續去攻行，去揾，去沉思你嘅起心動念呢？請問，其實係有喺度噶，你仲點會去繼續去揾呢？你啲執着以為係冇啦，咁所以呢個覺性係嚟講係咪非常之重要呢？你都唔保持當下呢念唔執有唔執空嘅覺心，你就執咗一個空寂嘅感受。完完全全，如果你能夠回光返照，好似《楞嚴經》提醒悟則無咎嘅，其實你都冇立刻提醒自己，唔好再繼續落去啦。當你第一念起嚟，你唔去分別佢，就覺得呢樣嘢好似好輕飄飄，好舒服，裏邊又冇妄想，好空寂，好寧靜。呢種咁嘅境地嚟講，你感受到、察覺到，但係你執着咗佢，你愛好咗佢，而你唔知啊，咁你就繼而落去嘅話咧，就麻煩啦。好似而家《楞嚴經》第9種呢個內容啦，你就裏邊生一個咁嘅長斷滅嘅見解，就以為呢種就係長斷滅嘅境地，裏邊都唔起，幾舒服咧？哦，斷滅性即係咁樣噶啦，空寂性就係咁樣噶啦，咁呢種知見就起嚟啦。咁話咧，魔就跟你相應噶啦。咩魔跟你相應啊？空魔，呢個空魔會同你相應，因為你執着咗呢個空性，執着咗呢個空寂，所以你就跟空魔相應，因為你貪着咗頭先就嘅表現出嚟咁嘅空性嘅境界。咁繼而嘅話咧，就越嚟越麻煩噶啦。咁咧繼而咧嗰啲咁嘅邪知邪見啊，就叫你菩薩修行咧都係悟入空性嘅啫，小乘咧就執法修行，執有呢個咁嘅戒律可持，其實完完全全係唔會入呢個咁嘅菩薩空性嘅道理。你咁樣修係唔啱噶，你就叫自己個心把持住，酒肉穿腸過又唔怕，你要去把持住自己先得噶，係咪啊？淫欲嚟你又唔執着嘅，係嘛？你要去做呢種行為，你先至知道自己得唔得噶。你都唔做，係咪啊？你要做先知道自己，考驗自己得唔得噶咁。咁呢種咁嘅就係邪知邪見。
其實考驗嚟講唔係咁樣考驗嘅，係考驗嚟講係喺心性上嘅考驗。一念嚟啦，呢個就係考驗你。呢念就完完全全係一個愛好性，唔理你係愛好而家一個虛無縹緲、好寧靜、好安逸咁嘅境地，抑或一念嚟啦，你裏邊察覺到，誒，係咪有嗰個念頭就係話你要考驗你嘅噃？你唔好坐喺度空空直直先得㗎嚇！你行為上你去接觸到佢，咁你觀察佢，你係咪貪著先得㗎？咁先係考驗啊嘛！你去做，你去做，你去做，酒肉穿腸過睇係咪得唔得？你食啊食肉先知㗎，去淫慾男女之慾，你先至睇下你自己係咪貪愛先得㗎？叫你去行為。其實呢種咁嘅心念，如果喺裏邊起嘅話咧，第一念你已經係要打破佢，係咪啊？唔好俾佢再流落去啦。成日話起心動念，起心動念，你都仲動咗念，變咗念流啦。呢種咁嘅邪知邪見，呢種咁嘅感受，係咪啊？咁即係話，如果你起咗一念貪愛，呢種咁嘅空寂嘅話咧，你馬上可以打斷佢，或者你個心念上嚟講起咗一個叫你去淫邪去試探自己嘅實際呢個能力嘅話咧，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叫做喺虛名妄想嘅發放出嚟嘅啫。其實好啦。佢嘅表現其實完完全全都係一種虛名妄想。個提醒就係提醒呢個重點。所以我人嚟講喺功行、用功、修止、修觀當中，係非常之要了解到，要有正知正見，要有正知正見地把持住自己。咩叫做空性嘅道理？就頭先所提醒㗎啦，就一定唔可以執有，又唔可以執空，唔好俾啲邪知邪見嚟打擾你嚇。好啦，今日提醒到而家。